幾萬起步，最少200幾萬起步。冇如果你話呢一個咧買到嗰個嘅話咧，一定係做息，真係做息。要麼就係佢係假貨，因為而家市面上面有好多人賣嗰啲 B 加先，我都話㗎啦，即係我之前都有教過你哋㗎啦。都幾靚其實。係啊，好靚㗎。呢真係好靚喎。呢個手鐲非常靚啊！我哋呢個手鐲真係靚。你都知㗎啦，U 姐我哋自己出貨，我哋就 keep 得好嚴，因為我哋係同埋央視合作，唯一間同央視合作嘅翡翠供應商。然之後我哋自己嘅品牌，我哋都會 keep 得好嚴，包括我哋嘅性價比，我哋都會出到好高。再加上我喺 U 姐呢度講句真啦，我哋都唔係正常直播，只不過係嚟朋友度真係當係玩嘅咋，撐場嘅咋。好鬼靚喎！我再俾你哋睇下。呢啲咁嘅 B 加 C， 呢啲就平啦。呢個做紫色都得㗎，做紫色都得㗎，做紫色都得㗎，做紫色都係做幾千蚊嘅。係做紫色都得。即係如果你哋有任何嘅問題，你哋都可以及時反饋俾子琪同埋 U 姐，即係我哋一同埋你哋去解答。因為我哋賣翡翠咧，我哋唔似得人哋話，即係展示得好靚俾到大家，然之後咧發貨咩俾大家。啱啱都俾咗我哋上年節嗰張圖，同埋上年節嗰批貨，同埋我哋發嘅貨俾大家睇。因為我哋發嘅貨永遠係會比我哋上年即係上到嗰個網站，上網站嗰張相嗰張圖嘅貨會更加之靚㗎。知唔知？因為唔想誤導咗，即係唔想話大家收到貨有任何嘅唔滿意，或者你哋仲有咩想解答嘅？我哋嘅Helen 同埋我哋嘅 Happy Chan， 你哋而家仲有咩想了解嘅，或者想問子琪嘅，你哋都可以問噶，都可以講噶，冇問題嘅。即係響子琪呢度咧，你想講咩都得，言論自由。你話唔得啊，子琪，我想鬧新你啊，咁你鬧新我都得，冇問題噶。反正我因為嗰隻手我已經俾人哋鬧咗好多新噶啦，我已經 I don't care 噶啦。I don't care， 你咁叻嘅，你講呢個嘢 I don't care 噶啦。你知唔知點解咁叻啊？唔知啊，因為我一俾人哋鬧嗰時咧，我就 I don't care， 做好自己就得啦。我成日都咁幫人哋嘅，我 I don't care， 做好自己就得啦。除咗頭先有朋友仔話咧唔夠紙之外咧，然後仲有咩售後問題，你哋都可以直接講，即係唔使話我唔好意思啊，子琪俾咗咁多靚嘢，我哋送咗咁多禮物俾我哋唔好意思講，冇咩話唔好意思噶。姐姐你就當我哋就係一個朋友之間、閨蜜之間，電子閨蜜就係用嚟交流嘅，即係唔好話，哎呀，子琪我唔好意思話你啊，即係你哋唔使有咁嘅一個擔憂，唔使有咁嘅憂慮。我哋都想咧要解答翻俾大家，如果大家真係收到之後咧，可能話咦點解咁樣嘅咧？其實唔緊要㗎。首先咧，有時候咧，我哋都做唔到100%嘅完美，呢個係真嘅，即係人冇完人，即係唔會話做到真係100%嘅完美。子琪唔出錯，U 姐唔出錯。如果真係我哋錯咧，我哋就會認。如果真係我哋發嘅貨唔靚，我就幫你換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如果咩嘅話，我會一一咁幫你解答點解，因為所以都會俾到一個答案你，而且係俾到一個令到你可以滿意嘅答案你，或者你仲有咩唔滿意嘅，你都可以講，好唔 OK？即係我呢個人咧即係我比較直接啲，即係希望大家唔好。唔係因為要處理咗佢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因為我哋都想咧，大家收到我哋嘅U姐嘅翡翠啦，即係阿子琪皇后嘅翡翠啦。喂，大佬啊，都要收得開心噶嘛。係啊。喂，原來收到不倫不類嘅。係啊。即係你話你收到唔開心嘅，就唔係你買珠寶嘅意義啦。戴翡翠梗係想戴得開心噶啦，買翡翠梗係想買到稱心滿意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啦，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咧揀到你哋中意嘅嘢去買。亦都如果你可能會感覺到，喂，有啲可能唔啱喎，唔係我心目中所諗喎。即係唔係我心目中想要嘅。係啦，你可以話翻俾我聽。唔係我心中所想嘅翡翠嘅。咁你都可以講，即係話我幻想當中咧，佢係嗰啲即係話點樣嘅，你都可以講又靚咗，哎呀多謝，唔係啊，姐姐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你哋有咩你可以直接同我講㗎，唔係鬧啊，唔係啦，即係我嘅意思係，即係我係一個比較直接嘅人，好直接㗎，我都好直接啊，即係你有乜嘢，你一定要直接同我講，如果你唔同我講，我唔會即係你。唔開心，你屈喺個心入邊，你會覺得好煩啊！
好唔開心，即係我唔想你哋悶悶不樂，我都唔想你哋唔開心。你哋有任何嘅問題咧，你哋講出嚟。如果我有問題，我一定會認。如果我哋呢邊咧有邊度做得唔好，我哋都會改。然後有咩你哋即係話有咩唔明嘅，我都會一一同你哋解答。我係咁嘅意思。所以唔緊要嘅，亦都好多謝大家，好多謝你哋反映，俾反映嘅。因為點解有陣時咧，我哋真係唔知道，或者可能我哋有陣時可能講知識啊，或者可能又或者我哋嗰張相啊，會引導錯咗你哋啊。所以你見到我哋點解會咁緊張咧？要抄翻晒啲相出嚟啊，攞翻品質咧。我同大家講一個最大嘅一個直播事故，即係我講句難聽啲，子琪都出現過直播事故，係響央視上面出現過直播事故。就喺前幾日啫，我哋喺央視上面出現咗一單好嚴重嘅直播事故，就係佢哋上架嗰啲小幫手，將一張相 po 錯咗，然之後咧我介紹嘅係呢一款貨，佢 po 咗另一款貨上去，然之後導致好多客戶收到貨之後覺得貨不對版，然之後我哋當時係逐個打電話去道歉。然之後送禮物，即係如果係我哋嘅問題，我哋真係一定會承認，哪怕唔係我嘅問題，係我哋屋企工作人員出現咗嘅問題，我哋都要承擔責任。即係有時啲嘢咧，該要我承擔。